唉，死梗啦！條八婆叫我哋俾橋啊！糧都冇得出，仲要度橋啊！仲要次次都唔收貨。屌，條死八婆得一個人啫嘛，做咩唔反抗啫？係喎，諗好條橋未啊？我哋決定。我哋決定諗多陣。諗好條橋未啊？前輩，你嚟先，你講先啦。前咩輩啫？我早你1分鐘入職啫嘛。嘈咩啊嘈？你先啦。不如我哋學事當真，拍啲有質素嘅嘢先啦。哎呀！學事當真，你想我收檔啊？到你講。不如我哋拍啲有質素嘅片啦。哇，好痛啊！有錢使鬼揾你2條蛋散啊？講啲有水準嘅嘢。不如學香城影畫咁拍啲搞笑嘢，一定爆啊！爆咩爆？人哋做乜我做乜，有咩用啊？你條廢柴唔好扮死啊！你同我度翻好條橋啊！即刻有橋啊！我哋可以為一班志同道合嘅人一齊創作嘅。咁啲質素點啊？我食條懵餅啊！佢仲唔收錢添啊，有晒加餐噶。好巧喎，公司1蚊都唔使出，公司以後靠晒你2個啦吓。做咩事啊？唔使驚，公司冇交電費啫。我份糧咪凍落水。